roll. And action.好，咁啊嚟到第二節嘅香港物啦，再提翻大家啦。咁啊，因為咧呢一個嘅影片啲版權問題啊，我哋會將我哋個原裝版 upload 上 MHK 嘅網站。咁如果你哋想知道我哋頭先播嗰條片係點樣樣咧，直接去翻個網站睇翻就會有個原裝版本噶啦，係啦。OK， 我揀呢條片咧，呢個就無人駕駛。無人駕駛。上一次我哋講一個我失敗嘅副導演啊嘛，咁呢部咧係我成功嘅副導演。呢部即係我做咗咁多部副導演咧，呢部係到我而家仲係萦繞於心。因為呢部戲係真係即係同佢一齊成長啊。頭先我哋放嗰條片咧，一個長頭髮嘅女仔成日喺度講阿餅阿餅嗰度咧，其實成套戲咧個原底嘅故事咧就唔係呢個阿餅做女主角嘅。就係因為我哋拍下一路跟住啲人咧，跟住啲人嘅轉變咧，我哋就拍咗一個我哋出嚟個 version， 咁變咗反而呢個阿餅咧，原底係一個算係第三、第四嘅女仔，但而家變咗佢係主角。咁就越剪越多啦。唔係啊，因為開頭其實係佢一個老友叫思思，一個腐乳咁好多故事，幾個唔同嘅女仔，但係因為呢個阿餅佢本身同我哋講。即係其實就好似英雄本色，阿周潤發成日即係拍完戲之後同阿吳宇森成日傾傾啊，梗係傾到阿媽哥出咗嚟咯。其實呢部戲有少少就係咁咯。呢個阿餅原底冇嘢嘅，即係佢亦都冇心去做咩啊。拉尾佢做咗呢部戲嘅主角。咁呢部戲就係一個 first AD 嗰種熱誠投入啦。即係我唔係讚自己，即係只係真係。如果你唔投入嘅話咧，你咪做一個工作咯。但係當你全程投入嘅時候咧，你就會跟住呢個故事去變化，跟住呢個故事去成長。咁呢個係即係神下啫。咁我哋再講翻頭先長記嗰度我諗你哋都清楚曬啦，係嘛？仲有冇啲咩特別？冇啦，即係你最主要都係，但係如果咁樣講，即係長記就係來來去就係記錄菲林嘅。佢冇乜嘢做噶啦，即係任何人。因為呢啲已經夠濕碎啦，已經夠麻煩啦。因為個場景，即係當然啦，佢有空閒咪可以幫下排下 Kelly 咁。咁樣我輕輕講一個即係比較好笑嘅一個長記咧。拍阿袁葵，咁啊去到開打啦，當然。咁啊，哦呢場啊第幾場啊 ending 啦，咁啊，好 ending， 我寫啦 ，Wo 幾啊，咁啊寫曬啲嘢，跟住啊導演呢個 shot 嘅，222D 啊，咁，即係嗱一個動作，譬如一部戲一個鏡頭咁樣啊，你拍完 keep 住再落去，咁就係譬如第十二場嘅第四個 shot。咁第四個 shot 咧，拍完一個之後咧，同位同樣再拍第二個 shot， 咁就叫做 shot 四，第一個叫 shot 四 A， 第二個 shot 四 B， 第三個 shot 四 C 咁樣咯。咁呢個袁葵導演一嚟就整個二百幾，即係 D 嗰場戲嘅第二百幾號嘅鏡頭。跟住係仲要 D 喎，即係你要開始咗打，你要開始咗打先至有個 D 出現噶嘛。即係譬如話我一拳打埋嚟，你反應褪後，跟住阿 Lino 撲過嚟，咁我一格佢先第四啊嘛，係嘛？一拳一個 shot， 你避第二個 shot， 第三咩？第四個先係格，咁呢個叫四喎，即係叫 D 喎。你諗下呢個導演係仲係要呢一場戲第二百幾個 shot 之後嘅第四個動作喎。你諗下呢個袁葵個腦幾犀利？即係所有鏡頭都記曬入腦啊！佢唔係啊，佢度嗰場戲，佢諗一場武打，佢係因為佢哋嗰脱人咧，唔係好唔畫 storyboard 唔成噶，佢就咁諗到啊！我呢場咁打，度即係諗好曬成個畫面大概，咁佢就估啦。我打到咁上下，係二百幾啦咁。其實咧，當然唔係準到咁緊要啦，只不過係由開始 Henry 上 lift 入到嚟。studio 打三個都有打，咁其實係唔同嘅 shot 啦，一個 shot 入鏡，一個 shot 阿老四喺天台食煙喺度，阿 Lino 喺廁所，咁集曬咁嗰個 shot 先至去到呢個 shot 打。頭先我講嘅一褪後三四格咁先至去到個 D 啊嘛。咁你諗下呢個導演係諗曬成場打
去到拉尾第二百幾個 shot 先至第四下動作格，你諗下佢個投到幾恐怖？咁當然啦，譬如話你唔係一定拍曬由一去到二百幾嘅，可能咧由 Henry 搭 lift 上嚟，老四喺出邊抽煙，shot one shot 二咁，可能去到咧中間有去到 shot 四啊幾同埋五啊幾，佢全部 omit 曬嘅，不過都係俾個 number 佢嘅啫，咁方便咗。去剪片嗰陣時用嘅啫，咁但係你會以為呢啲 shot 幾 shot 幾咧，係你拍到幾就寫幾個 number， 原來一號一開頭已經編。唔係㗎，一定唔係㗎，唔編㗎，係譬如話譬如我哋三個人坐喺度飲茶咁樣，你唔會順拍㗎嘛，即係譬如我拍完你之後。再拍你咁啊，順光拍啦。但係一反轉頭嘅時候，啲燈咪要移曬後邊咯。所以就先拍曬。咁所以先話順光，咁咪變咗跳啲 number。所以一定唔順拍嘅。咁啊順景順光咁拍咯。咁有啲譬如冇辦法啦，一定譬如有個演員要走啦，咁你拍曬佢先咯。咁啊拍曬佢先咯。咁啊所以當時好出名啊嘛，鄧光榮拍嘅都唔知嚇炮定乜鬼嘢啊嘛。講喺個天棚拉尾啊，劉德華同阿黎明對打啊嘛。咁打完嗰場戲之後咧，阿劉德華講咗句對白好得意啊嘛，佢啊打咗成晚都唔知同邊個打。咁原來全部即係劉德華嚟嗰陣時，黎明就替身。到拍黎明嗰陣時，劉德華冇嚟，劉德華替身。咁所以其實佢兩個對打係未見過面嘅喎，即係呢個我因為我冇睇，同埋即係人哋講翻出嚟啫嘛。咁其實我哋成日都撞到呢件事。咁呢個時候嘅長記就好緊要，即係嗰啲嚟做替身嘅唔會同你記噶嘛。所以長記一個瑣碎但係又唔重要嘅角色咯。講真啦，佢嗰啲片交曬啲 number 錯嘅，我哋翻去剪片都係一條片嚟嘅啫。最緊要只不過花咗個時間嚟睇，即係佢又方便咗你剪片嗰個人啫。咁同埋慳到菲林咯。咁最主要 keep 同埋 OK 衝到出嚟就冇事。咁嗰啲就好簡單嘅。咁就通常走嗰陣時冇位咧，就佢留低先嘅。佢又即係講搭車走人嘅時候，佢因為地位低，所以就最尾先有。但其實佢如果佢肯俾心機，長期一個都係即係唯一一個職位 shortcut 做導演嘅。即係當然有啲天，譬如好似劉冠偉攝影師做咗導演，有啲歐丁平美術做咗導演。咁你好多崗位都可以做導演，不過齋係嗰個崗位。即係我哋所謂紅褲子，就係其實由長記開始啦。紅褲子嘅其實真正嘅意義就係話，你係由一個片場嘅小工。其實呢個係大戲嘅術語嚟嘅。即係因為做親五軍褲或者做啲拉邊嗰啲，多數著紅色褲，所以叫紅褲子出身啦。咁佢哋嗰啲長記就真係一個 shortcut 去做到。如果你真係有心嘅話咧，你比其他嘅部門更加容易做。咁大致上長記講曬呢度。咁輕輕佢就係幫下。幫下副導演手咯，咁好啦，到 set 緊啦 ，set 緊咧就係、是、其實差唔多就係做走踢嘅，走踢，即係譬如話突然間咁佢又會俾，因為佢同時行埋一齊 operate 嗰樣嘢噶嘛，咁所以佢會比接收信息就比其他人快，同埋佢會清楚知道咗佢哋想要乜嘢，其他啲唔係因為聽指示嘅啫嘛。道具、燈光、攝影冚棒聽副導演的指示嘅啫嘛，佢就因為近佢，所以佢就盡快。譬如有啲冇咁重要嘅嘢啊，譬如排茄喱啡啊，即係好多時咧，主要演員當然導演教啦，咁 first AD 都會教嘅。咁但係旁邊啲重要金草演員咧，咁嗰啲又係個副導演個 first AD 去提點啦。咁後邊啲茄喱啡點咧，就係個 set 緊去排咯。咁當然啦，如果得茄喱啡，咁咪 first AD 去排咯。咁其實排 KTV 都好重要嘅，因為你要知道佢哋嘅能力有限喎，佢哋唔係職業演員嚟噶嘛，有名俾你叫臨時，所以佢哋嘅教法同普通教演員係唔同嘅。譬如我哋做 set 緊都好啦，教嗰啲叫做特約咧，我哋會講戲俾佢聽咩？個 KTV 就唔使噶嘛，個 set 緊就話嗱，你想做啲咩嘢？一話 roll get action 之後，你數五聲，你就行去嗰度攞啲乜嘢。即係唔使教戲嘅，就咁去做。咁佢就做一啲，譬如話水車幾時到啊，條河要拖幾長啊，咁佢咪做呢啲 operation 上嘅嘢咯。咁呢啲又唔係長務做嘅。唔係，佢去指令個長務去做。
咁放水車就通常到道具放嘅，就唔係長毛嘅。長毛係打掃啊，咁有時唔夠人拉位，有長毛都會幫手。咁 set 緊係做一啲濕性嘅嘢，不過因為時間我驚唔夠時間。但佢又唔係導演助理嚟嘅。佢唔係，佢只係一個叫 second AD 咯，second assistant director。即係其實佢 assist 嗰個 first 嘅。咁 first 咧就比較多嘢做啦，因為咧 set 緊主要簽佢係現場咯，同埋開鏡前會可能早啲嗌佢埋埋班，但係 first AD 咧就由頭跟到佢哋幾長期 set 緊尾咩咧？第一埋一定要埋咗佢先噶啦，我哋做製片一定要埋咗副導演先。點解咧？嗱，我哋講，我驚時間唔夠，我 first AD 就係佢係揸住個劇本讀完啦，知道大概要啲乜嘢啦，咁就開始同導演傾。咁傾拖咗導演想點啦？因為同一個劇本咧，唔同嘅導演有唔同嘅睇法咧，佢就要有唔同嘅執行。咁佢如果喺實務嚟講咧，佢就首先咧將一套戲成套戲所需要嘅演員、所需要嘅景、所需要嘅場數冚唪唥咧喺一張叫做分場分景表度寫出嚟。咁咩叫分場分景表咧？就話譬如今日喺MHK Studio One 拍一場戲，咁我咪寫咯。哦，Studio One 裏邊有先幾、先八、先九、先十二、先四十三，咁呢即係呢個景咧就有呢四場戲喺度拍啦。咁拍曬先，咁咪佢咪 drop 低咯，咪未拍住，佢 drop 低咗先。哦，叫做 Studio One 邊幾場戲喺度？跟住有一場戲就係去咗爵士餐廳。裏邊得一場戲嘅啫，日戲咁啊，因為呢室內就唔使寫啦嘛。日戲或者夜戲要標明啦，因為你俾個製片去揾景嗰陣時咧，個製片要知道你究竟係日定夜噶嘛。咁如果你揾咗景，原來冇太陽到嘅，即係拍唔到日戲嘅，咁你咪拍唔到，咪唔咩咯？咁嗰個分場分景，仲要分埋演員喎。嗰場演員除咗主角你當然好容易寫咗落去啦。咁個劇本裏邊形容嗰個場景，咁究竟要擺啲咩人？要請啲咩特約，或者請啲咩臨時演員？咁你就要 drop 低啦。有啲咩特別設備，或者我需要一個小食攤檔賣熱狗嘅，咁你要寫低啦。咁呢個咧就佢就將另外呢個道具單咧執出嚟，同個美術溝通咧，就去再同道具組溝通去做呢樣嘢，或者當時攝影睇完景之後有啲咩要求，佢就又係寫低喺張導演單度。咁佢做咗呢個分場分景之後咧，就掟落嚟俾製片部啦。你哋去揾景。咁佢留喺度咧，除咗傾劇本同埋傾我頭先講嗰啲道具表啊，或者係同攝影組溝通咧，佢仲有一樣嘢好重要嘅就係叫 casting 咯。casting。因為你要去揾啲人上嚟，有啲導演好奇噶嘛。唔好再揾啲特約俾我啦，你揾啲新人俾我，或者揾啲特別嘅，我要譬如話我想揾個六尺五咁高嘅，或者揾個侏儒，咁你咪要去揾咯。咁你下下以前就呢啲又唔係製片做喎，呢啲唔係㗎，因為特別人啊嘛。你我打開電話去林記公司，佢冇㗎啦。譬如話我揾個要似習近平嘅咁，你咪去揾個習近平咯。咁你所以佢要做埋casting嗰樣嘢咯。咁就因為佢係一個導演嘅延伸，譬如話呢個導演佢，譬如呢場戲我拍架貨櫃車，有啲咩特別意外點樣造成嘅，咁我咪要去研究咯。佢要走去即刻走去揾啲懂得呢樣嘢嘅人去傾咯，即係話我點樣先可以做到咁嘅效果啊？或者同啲飛車組啊，或者同出邊啲揸開泥頭車嗰啲人傾偈，好多時做呢啲大量嘅搜集啊嗰啲嘢。咁你要問到好，即係你要問到，因為我成日講強調嗰樣嘢，我哋製作點解咁嚴謹，就話唔想咧觀眾跳出去啊嘛。即係因為你睇嗰部戲，突然間有啲嘢完全唔係嗰樣嘢，咁啲人會突然間離開。所以副導演如果一個負責嘅副導演，佢就會好專職、好專心咁去揾每一場戲唔犯駁嘅嘢。最簡單就一樣嘢就話電話啫嘛，即係有啲戲電話你要響機，咁你咪早準備咯。用一部機打咗嚟抄低 number， 哦 Lino 咁個主角叫 Lino， 咁你咪 Lino 響機，咁你先見到噶嘛。所以呢啲唔可以現場做噶嘛，早要 set 定曬。有好多嘢係有時一啲好簡單嘅嘢，可能要做三日三夜；有時好嚴重嘅嘢，你會一秒鐘搞掂。
咁呢、這個副導演就係點解佢會重要，同埋佢人工會高咧？就係因為佢要有咁嘅能耐咯。咁有好多時，好似上次我講，我上次我講嗰個揾條蛇圈嗰個咧，你諗下，即係佢就係要咁咯。即係呢樣嘢同你嘅學識啊，同你個同你嘅經驗冇關嘅，就係睇你嗰個 judgement 明明個演員驚，你咪要試俾佢睇咯。雖然你自己都驚。咁呢個就係 first AD 最緊要。咁呢個崗位咧。呢、這個崗位同製片同樣重要啊，但亦都係咧，即係成組工作人員裏邊咧最容易溝到女用嘅，因為負責 casting。呢個一來啦，製片就因為俾錢，但係最主要就咩咧？副導演係你一定係一個能力高嘅人嚟嘅。咁當你喺現場即係喝住成個場嘅時候咧，你自然啲女仔就瘋狂咁中意你嘅。即係女人始終即係懶係指呢指路咁好巴閉咁樣，冇辦法唔係。譬如話，我見過一次咧，連我都覺得迷醉，一個即係好老嘅個樣子，又留撇胡鬚咁，又光光地又大陸佬咁啊！但係咧有一次喺西環拍戲，因為佢要個男女主角啱啱要咁樣行過條路，過馬路，即係我咪同你講趙醒南嗰個位嘅。嗰時已經是夜深了，不過仍然有紅綠燈那樣嘢。咁佢要去數紅綠燈，然後點樣 hold 住啲人？即係你突然間你成個馬路好靜，見到佢俾街燈照住個影拖咗落地下，然後佢喺現場度企喺條馬路中心度指揮啲人點樣做點樣做。即係你諗下，如果一個女仔見到一個男仔已經對佢有好感，再加上佢喝住成四十幾人嘅工作喎，咁你自然覺得。但係咁調翻轉，佢亦都容易出事喎。唔係好明咩位置好易出事，因為你控制咁多人啊嘛，冇容易瀨嘢咯。幾乎好少，不過都有有副導演成日會同道具同場務揼佢嘅。我咪試過一次，嗰陣時我仲做緊 PA， 去揼個副導演，咪就係嗌咩咯？嗌啊老細一陣，你唔好。放工不要那麼早走，等他走了。我做鬼佬美國那部戲，我做副導，我做 first AD 的嘛。我就跟你們說，挖個地下做那個山洞的，那就要穿上那些怕有菌，穿那些漁夫那些東西去拍嘛。那我的設定就懶醒了，哎四哥，這些粗重的等我來。我說你好，我們的英文不行，導演不行，哎可以了，這些很簡單嘛，我去。咁啊去啦，捽支奶嘢啦，佢冚到個頭。咁啊我落啦，我話我早嗌你噶啦，唔得。咁我落去，一落去咧拍上嚟之後咧，咁啊因為咧鬼佬好嘅，唔係我冇冚，個鬼佬好好，個鬼佬好嘅安就嗌啲人咧安排咗啲桶俾你沖身啊，因為驚始終驚污糟。咁我咪拍完之後冇嘢啦，咁咪去沖啦。個場務話嚟，四哥唔好喺度沖，跟我嚟咁。準備咗個桶俾我，我點解？佢屌唔知嘛。頭先係個個 set 緊拍，我哋梗係俾嗰啲佢上中，即係佢諗住喺度整蠱佢嘅，即係因為我平時對佢得佢哋好，佢就冇間冇喺度做，所以做呢個位，因為點講咧，你又要去控制個場面，你自不然就見到人哋做得嘢唔好，你就會鬧咯。咁有啲抵得嘅，咪俾你鬧咯；唔抵得頸嘅，咪整蠱你咯。佢要整蠱你太容易啦，因為你始終 first AD 係中意電影嘅人啊嘛。佢哋下面嗰啲就因為翻工啊嘛，所以如果你有啲咩衝突啊，好唔著數嘅。最佢個位真係最危險噶，因為佢其實早早都關佢事啊嘛。我哋就比較好有個好處，因為我哋出糧啊嘛。咁我哋就隨便出糧，咁就冇搞錯咁差咯。但係都會有噶。我有冇講過我初做 PA 俾人整蠱，要推四十件行李去？我有啊，係咯，即係上船咯。即係啊，即係佢即係俾下邊啲人整蠱係。常時都有嘅，所以你咪即係我哋老咗咪冇呢啲問題咯，變咗對人啊或者睇到人啲蠱惑睇到咯。有冇咩問題啊？唔係咁，我想問咧，其實做完呢一個 first AD 之後咧，咁你話其實都冇乜機會再上喎，係咪好多人一生人都係做 first AD？ 其實咧，我見過最老嗰個65歲，出嚟喺度廢佬嚟做 first AD， 哇！真係犀利。佢嗰陣時拍黃線街Yellow Through Street， 佢就係一個60幾歲嘅副導演。係咁喺現場，佢都唔使點做啊，企喺 camera 隔離嘅啫。個導演同佢講，用個 headset 講，佢就點人去做。
因為佢因為一個好嘅副導演其實係可以慳到錢嘅。嗯。因為佢嗰個調配令到你冇嘥時間。嗯哼。同埋佢會好 efficient 咁樣將你個成個流程推動到。果然好製作角度啊！每一次你都講一個好嘅乜乜咧，就係會慳到錢嘅。所有好嘅崗位都係會幫呢個電影慳到錢嘅。唔係，我哋目標唔係慳錢，但係即係但慳錢係件好事。因為始終是用錢堆出嚟嗰啲嘢。但你既然咁樣講咧，頭先你講即係 first AD 都會指揮好多嘢，點解佢硬係上去導演嗰個位置就會棘住咗咧？唔係啊，呢個係財情問題，唔關佢。譬如亦都有㗎。即係你覺得係善於執行？唔係阿瑞咪一個好例子咯。佢又善於執行，又可以做導演咯。佢拍啲戲仲係好睇添。咁我成日強調一樣嘢就話，冇一個職位話俾你能夠升做導演，只係你本身係咪一個導演咯？我亦都舉咗個例啦。羅文導演咪做化妝嘅咯，即係林超賢咪揸 van 仔入行嘅咯，即係not because of 你嘅職位咯。而個重點係導演同副導演始終係職能方面係唔同的。其實咧，大家唔清楚就以為咧，除咗正導演咪到副導演咯，其實唔係咯。其實副導演只不過叫做 first AD 咯，叫做 first assistant director 咯。佢只係。他負責所有拍攝的 operation 所以就會有最佳攝影師，但就沒有最佳副導演因為你很虛泛的嘛，你譬如好像我跟你說卷條蛇，我已經覺得他是最佳的了，但是沒有人會 judge 到嘛，畫面看不到。譬如說我 operate 到今天七個演員來沒有鬧交，入場沒錯，水車喂，水車都很重要的你要預那個導演，我都賴過一次嘢，我一次拍廣告咪咯，做副導演 book 咗個水車嚟。開頭佢話咩？用曬我啲水，因為有細廳同大廳噶嘛。我諗住你兩個 shot 一個細廳乜都夠啦。唉，好彩就啱啱先隔離有個建築地盤，俾包煙嗰個人就同我搭條水喉出嚟射。如果唔係嗰晚我就俾人鏟到上天啦。所以嗰個副導演又要即係要好有好闊嘅。的 common sense 來 去判斷那些東西，但你記得上次我們看陳可辛罵那個副導演嗎？記得，即是 你就是因為 你以為是香港，你沒有事先去理解，不是離水車的人錯的，是 你應該是明知那場叫拍雨戲的話，所有演員又在這裡，你當然最重要就是雨就是水的嘛，你不去溝通 make sure， 尤其是在外地，我們好緊要的，因為不是自己的地方，你一不清楚那樣東西呢，在拍攝當一話停的話呢，多少錢啊？尤其是我們公判的嘛，所以呢，尤其是去到外地呢，更加謹慎，香港已經是因為已經熟行當，所以不用怎樣拍。好，那我們時間就差不多了，那我們今次開幕去到這裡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